大家好啊，我係 FM，今次為你介紹深圳嘅一個巨人展，佢係免費入場，而且咧你係搭地鐵咧就可以直接行到去噶啦，非常之方便。首先我哋講下交通先啦，如果由深圳灣出發，搭6個站嘅地鐵咧，已經可以去到呢個高新園地鐵站。由深圳灣搭5個站就去到深大，再轉1號線羅湖方向搭1個站就到高新園 A 出口。如果經福田口岸過咧，咁就係總共係11個站，都係35分鐘左右啦。咁去到會議展覽中心，再轉1號線係機場方向嘅9個站之後咧，就到高新園。由高新園 A 出口行640米，咁就會到呢個展館噶啦。沿途咧都係商場嘅地下街嚟嘅。咁呢度有一個簡單嘅提示啦，1樓咧就有巨人展啦，2樓咧係一啲昆蟲展，3樓咧就會見到孖邊妹同埋看書的老人。而呢度嘅開放時間咧，星期1至4係10點到夜晚10點，如果星期5至日咧就係10點到10點半，免費入場而唔需要預約嘅。但係最好咧就避開一啲多人嘅日子啦。呢度咧位於萬象天地北區水廣場 NL199號，一出嚟行翻上樓梯咧，你就會見到而家呢一個畫面啦。先係見到呢一隻大象啦，而家影住有個大 mon 咧，就係目的地啦。而呢一間咧就係叫做 House Nowhere 聖水洞，係一個韓國嘅牌子嚟嘅。全球咧就有4間店鋪，首爾、上海、深圳同埋香港。深圳呢個店鋪咧就有成6914米，有3層樓高。而24年嘅9月就係喺深圳開業。而家見到咧就係一入門口咧就見到有幾條機械嘅蠶蟲，感覺咧就係向每一位來賓咧鞠躬。你覺得係咪咧？呢一間店鋪咧就主要將藝術品啦同埋商業嘅空間結合為一齊。咁每一層咧都有佢獨特嘅展品，而最為多人打卡咧就係因為佢有一個巨人展啦。咁佢啲毛孔咧就超細緻嘅，同埋有好多嘅昆蟲裝置咧都係好吸引人嘅。咁呢度咧就總共有17個國際品牌啦，主要賣服裝啦、家庭用品啦、香薰啊、護膚品等。而呢度咧就係賣緊一啲藍牙嘅耳機。一入場咧，其實見到好多人嘅。而呢一個垃圾的老人咧，係一個新嘅藝術品，啱啱擺咗落去嘅啫。咁用好多黑色嘅垃圾袋啦，咁佢有啲咧就會係吹脹咗喺度脹下收下，脹下收下咁樣樣啦。中間咧就見到呢個老人啦，揸住一個金色嘅袋，而側邊咧就仲有4個人嘅。一個咧就係好似啱啱跳咗落去啲垃圾裏邊啦，一個咧就坐定定坐咗喺度，仲有一個咧就係將個頭咧捐咗落啲垃圾裏邊嘅。呢度咧就見到製造咗好多垃圾啦，咁其實咧就係話我哋嘅消費意欲咧好大啊，造就咗好多垃圾出嚟。而老人揸住嗰個金色袋咧，就係等於佢揾到佢嘅夢想同埋價值。而呢一個咧埋頭喺垃圾堆裏邊咧，繼續喺度尋找，有代表佢係淘金啦，亦都係等於迷失。呢個老人咧就做得非常之似啦，佢隻眼仲會識喐嘅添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嚟呢度睇呢個展覽咧，其中一個最為震撼嘅一個展品嚟嘅。而隔籬咧就會見到呢個巨人啦，手指咧指下邊呢個咧好細微嘅鐘嚟嘅。咁呢個巨人咧有成2米高，佢失足於一個破爛嘅樓宇裏邊，而佢嘅製作咧係非常之精細嘅。喺呢一個位咧，見到佢個腳板嘅位置咧都做得係好似啦，另外手指啦、手指嗰啲紋啦、手臂上面嘅血管啦都非常真。呢個咧話根據真人嘅模型製造喎。花超過1年嘅時間咧去製造佢，而佢嘅主題咧就係話佢平靜之中又帶有神秘嘅感覺。
你一路行咧，就會一路欣賞緊佢嘅藝術品之餘咧，亦都喺度瀏覽緊佢嘅17個品牌嘅唔同產品，亦都好似咧欣賞一件藝術品咁樣樣。咁佢嗰個面相咧，都俾人感覺咧，都係比較祥和嘅。而佢呢一個巨人咧，其實係串聯晒佢呢一間藝術館裏邊咧嘅昆蟲啊，佢係有一個古仔串聯埋一齊嘅。亦都有一本書咧喺中間咧就解釋呢個巨人同埋昆蟲啦，同埋看書的老人嘅關係。咁咧好多人咧今日平日咧都好多人入嚟睇，雖然呢個咧已經擺好耐。咁我話呢個巨人咧會擘眼嘅，但係唔知幾時。咁啊啲毛孔做得幾真嘅。咁啊呢個識眨眼嘅呢個，首先見到佢眨眼，呢個有眨眼嘅。咁佢除咗呢一個之外咧，佢側邊咧就有啲人咧匿咗喺度嘅。咁啊，佢嗰啲袋咧即吹脹咁樣啦。咁啊，前面呢度收嚟。而呢度咧就係上到1樓啦，咁就見到呢一個布藝嘅展品咧，就好似咧就將呢一間服裝店咧聯繫埋一齊。而呢一個位置咧就見到巨人嘅頭頂啦，係光頭嘅。咁呢度咧就見到佢破爛咗間屋，而呢個位置再向另外一邊轉咧，就會見到一幅好大嘅畫啦。跟住下邊咧就係垃圾的老人啦。咁呢一幅畫咧係好大嘅，好多顏色，所以好吸引。但係我就唔知佢咩意思啦，咁就睇下你估唔估到啦。而呢一層咧就會見到好多昆蟲，首先咧就見到一隻大蜘蛛。而呢度咧係一隻大同埋一隻細嘅，係白色嘅。再見到另外一個品牌嘅衫啦，咁呢度咧就會見到係賣一啲飾物首飾嘅地方。而呢3個圖咧，我睇嚟睇去都唔明係啲乜嘢嘢嚟。呢個現場睇咧，其實佢有凹凸感啊，同埋立體。而地下咧都做到呢啲好似立體嘅貝殼。咁呢度咧就有3隻牛，中間呢一隻咧就識喐啦，同埋個嘴咧識嚼下嚼下，同埋擰頭嘅。呢度另外一件展品咧係一隻螳螂嚟嘅，喺呢個位置咧就會更加清楚啦。而呢邊咧就見到一隻好似石做嘅蜻蜓，而呢個機械人女仔亦都係一個主要打卡位啦。咁佢有3個頭，佢個頭會識喐嘅。但係咧，佢條邊咧就係綁埋一齊嘅喎。呢一個咧，亦都係一件大型嘅展品啦。咁佢每一個頭，佢都係識喐啦，同埋咧係佢嘅眼眉毛啊、眼睫毛咧，都係做得非常之精細。有啲咧就係話3個女仔嘅條邊咧綁埋一齊咧，又鬆鬆咁，其實就係靜態嘅一個對立。每個人睇每一件展品咧，都可能有唔同嘅感覺同埋解釋啦，因為佢唔同嘅體驗。而我就會覺得係代表自我、本我同埋超自我。而呢一隻咧，我就唔知佢似乜啦。隔籬呢一隻咧就似蚊多啲，仲係要係一隻惡蚊。而呢度咧就係賣緊一啲戶外嘅防水袋。我最吸引咧係佢上邊黑色嘅燈。呢度就賣緊一啲嘅香薰，好舒服嘅感覺。呢隻甲蟲咧就啱啱擺咗出嚟啦，仲喺度整緊。呢度咧就係賣緊一啲護膚產品。如果冇睇錯咧，呢2隻應該係一隻螞蟻嚟。仲有一啲咧好特別嘅植物啦，咁就中間好似一個時間囊咁樣擺咗係唔同嘅植物。呢啲植物都幾特別噶，唔係出邊成日有啊。呢度好似一隻星形嘅龜啊。呢件藍色嘅植物咧，唔知真定假噶。咁佢呢度賣嘅植物咧都唔平嘅。咁同埋咧，佢擺出嚟咧就似一個時光隧道裏邊咧穿梭嘅一啲科幻感覺。另一個時裝品牌店。咁佢除咗擺衫出嚟唔係太多啦，咁佢呢一個位咧，我覺得好精緻。呢度咧就有一隻大嘅蠍子，而呢個位咧就見到呢隻蠍子咧就更加清晰啦。咁佢就將啲藝術品同埋啲衫咧擺埋一齊，而呢隻咧應該係蜻蜓嚟嘅。
呢一個係水晶燈再加埋一塊鏡，我唔明咩意思咯。呢度咧就非常之闊落啦。咁除咗睇藝術品之餘咧，亦都係睇緊佢裏邊唔同品牌嘅時裝啦。就好似而家左邊黑色呢嚿係椅嚟嘅，但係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張椅啦。咁呢度咧亦都見到用一布做嘅花。呢一個似唔似防波堤嗰啲大型嘅石咧？而呢一間咧係另外一間嘅時裝店啦，佢有個試身室咧，亦都係好獨特嘅。呢件展品咧係有名堂嘅，叫做花臂螳螂披戰甲。喺兩個臂上面咧都油滿晒唔同種類嘅花啦，咁啊好兇猛喎！呢度咧另外一個女仔咧就係用木製嘅，佢隻腳咧係咁樣垂咗落嚟，用啲唔同嘅布咧搭出嚟嘅一件展品。呢度3樓咧一定要嚟呢度打卡，呢個就係看書的爺爺啦。望落去咧真係好似真人一樣，尤其是佢面部嗰啲紋啊，你睇下係咪好似？呢個咧就係老人後邊嗰間房啦，就見到好多啲中式嘅擺設啦，同埋一張構圖，就關於呢一個展館嘅藝術品嘅。呢個咧唔知係咪竹節蟲，但係咧係好大型嘅。呢度咧就已經落翻到地下噶啦，有好多大型展品。而呢度咧係賣緊佢嘅眼鏡，韓國一個好出名嘅牌子 Gentle Monster。呢張台擺嘅只係得10副眼鏡。呢度啲售貨員咧嘅衣着啊都係非常之型格。呢張台嘅台腳係咪好特別咧？呢件嘅展品咧都非常之大，喺唔同嘅角度咧，佢係睇到唔同嘅圖案出嚟啦。呢一個都係同一件嘅展品嚟嘅，似唔似螳螂嘅眼咧？呢個似係草蜢嘅眼，呢個完全睇唔到似乜嘢嘢。呢一個咧就貫穿個玻璃係一件過嘅。呢個地區咧都係賣緊眼鏡。咁呢個展館咧，我哋就行完啦，咁再行翻出去萬象天地啦。出邊咧呢個野獸派係賣花嘅，跟住再行個路中間咧，零零四四一間鋪頭嘅啫。咁咧就係賣呢個 Alexander Wang 嘅品牌。呢度路中間咧，亦都係有一間花店，擺咗好多假花出嚟啦，影相係非常之靚嘅。所以呢度嘅設計咧都幾獨特嘅嗰啲店鋪。呢個係花店嘅另外一邊啦。呢間店鋪咧位於頭先嘅商鋪上邊啦，3樓，咁就專係賣一啲貓嘅公仔啦，同埋一啲手繪貓嘅袋，都非常之靚。亦都有好多賣毛公仔嘅店鋪。而跟住呢個位置咧，就見到好多攝影師咧，就同人哋影相攞景嘅地方。去到4樓一間茶店啦，咁佢行咗出去咧，就會見到呢一個象頭同埋象鼻，而對面咧就係 House Nowhere 嘅地方。咁啱咧，佢就係播緊 Gentle Monster 呢個韓國眼鏡品牌。而呢度啱啱咧就做緊一個惠維個展啦，呢個係收費項目嚟嘅，由8月29去到11月30，佢單人票咧都要88，雙人咧要128。我見到佢出邊門口咧嗰幅畫咧就非常之靚啦，但係佢裏邊咧係點樣樣咧我就唔知，因為我都冇咩興趣。而呢度見到啲公仔咧都係去擺喺門口可以參觀嘅展品。就算你唔入去參觀咧，佢門口已經擺咗好多飾物可以買嘅。咁呢一間鋪頭咧係賣 Teddy Bear 啦，咁就見到佢有好多 tailor-made 嘅公仔啦。咁見到有人咧就係訂做一對嘅公仔啦，愛嚟結婚用。Ketchup Factory 咁啊賣呢一個品牌嘅衫。唐合拼飯店，咁佢出邊咧有好多金桶，所以咧又非常之吸引。呢間遇見長安咧係食西安菜，其中一個咧紅塵妃子笑咧係炸蝦丸做到一個荔枝咁，非常吸引，我好想食嘅。咁佢有個雙人餐咧都係169，而4人餐都係318。再沿路行翻出去咧就見到個象 pat pat，
咁咧成隻象咧就見到晒啦。咁啱咧，我呢日咧係有啲雨落嘅，由商場嘅5樓咧就可以經過一個露天嘅天橋啦，就行去對面嘅商場。呢間紫色花嘅鋪頭咧，其實就係食牛扒，叫做 SI Pride。佢出邊咧亦都係有啲露天嘅地方。再行翻我地下咧，見到出邊咧亦都有好多特色嘅店鋪啦。譬如呢間柯達嘅係賣衫嘅，由於佢要以黃色為主啦，所以好 sharp 啦。門口亦都擺咗一大桶嘅菲林。呢一個咧 MXTR 嘅中央車站。都係俾人哋影相用嘅。咁呢度放咗一架咧好靚嘅巴士。Rigo 咧係一間韓國嘅品牌啦。咁佢裏邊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貨物嘅。萬象天地嘅另外一個門口，而呢度咧室內咧亦都有好多個店鋪，我就冇介紹到啦。如果你中意我段片嘅，記住訂閱、分享同讚好啦。拜拜。